好捽眼啊！成日都拎到本書咁近，又喺度捽眼。唔舒服啊！邊度唔舒服啊？我一閃眼就好蒙你隻眼。媽咪就帶你去驗下睇下有冇近視噶啦。我唔要，我想變靚女，我唔想戴眼鏡。小朋友雙眼12歲之前都係眼球發展嘅黃金期，一定要幫佢哋好好保護對眼，唔想佢哋有近視，日後增加眼退化嘅風險。要揀超過100位醫護推介嘅品牌。咩嚟㗎？你睇下，係草基嘅亮木丸啊！我上次喺萬寧見過啊。由歐洲藍莓枸杞黑豆皮提取嘅高濃度3重花青素，可以幫助眼睛消除疲勞、抗眼蒙、紅筋、眼乾、保護視力。葉黃素同玉米黃素都可以過濾藍光，保護眼睛，睇嘢都可以清楚啲。媽咪，我而家呢，每日都要寫，因為我隻眼要靚靚。3歲就食得，咁我就會俾妹妹食。媽咪有得俾你食埋啦，全部人都食得，保護你嘅眼睛。全部人去萬寧同專門店一齊買啦。仲有官網都有得買，係草基亮木丸升級版啊！